精神異常咧，即係話你完全唔知自己做乜啦，short 咗啦叫做。但係如果你嗰個叫做輕身協定咧，你係有個協議噶嘛，咁梗係知道自己做乜啦。一個完全唔知自己做乜，一個好清楚知道自己做乜。咁所以我覺得打呢一個方向會唔會好啲咧？即係馬後炮啊！我都覺得可能會好啲。俾你揀邊樣啊？呢個好慘啊！俾我揀。翁靜晶危險人物2.0。歡迎嚟到危險人物2.0，身邊有我師傅翁靜晶律師同埋本人楊雲峰律師。咁今日我哋要講嘅一個案件咧，就係一個殺妻案嚟嘅。咁其實我哋都有2、3單咧好類似嘅案件啦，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嘅。咁呢個案件咧就發生喺2015年嘅10月23號。咁啊屬於啲好離奇嘅案件嚟嘅。咁啊離奇之處喺咩地方咧？就係咧案中嘅人咧係有遊客，即係佢殺嗰個妻咧係遊客嚟嘅。咁啊而咧當時個報紙出咗嚟咧，就即係好多人都嘩然嘅。咁件事係點嘅咧？咁就一男一女，當時第一個講法係遊客嚟嘅，內地嚟香港玩嘅遊客嚟嘅。咁個老公咧就喺個車嗰度咧，就行到去大老山隧道嘅時候咧，就殺死咗個老婆。喺個的士度殺死咗個老婆，係勒死咗佢嘅。咁而咧個的士司機咧就大驚之下咧，就去到附近嘅上水嘅一間 OK 便利店門口咧，就叫警察救命啊！有嘢發生，有事發生喺車度，咁就揭發呢一宗嘅案件嘅。咁就非常之離奇嘅。咁而呢兩個人咧，呢個太太咧，即係呢個內地嘅遊客咧，啱啱落咗機啊，冇耐喺飛機場度接咗，都唔夠2個鐘頭就發生呢單嘢啦。咁點解會係咁樣嘅咧？咁當時就好撲朔迷離嘅，因為警察見到話車入邊有2個人，嗰個男人咧喺個車度佢做啲咩咧？佢攞住嗰條皮帶，佢自己嗰條褲頭帶，自己箍住自己條頸喎，左右咁拉係嘛？左右咁拉啊！我冇聽過咁樣可以拉得死自己喎。咁仲有咧，佢就咬脷自盡喎，咁啊咬脷，咁當然最後尾發現咗原來佢就係咬得好表面嘅，即係唔會話致死嘅咁樣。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當其時咧嗰個太太咧，即係個遊客太太咧，仲係有氣息嘅，即係仲係有氣嘅。咁於是咧就警方即刻就將佢哋2個分別咧，用2架救護車咧就送去北區醫院嗰度咧就治理啦。咁個太太咧係過咗5日之後咧就被宣布咧就腦幹死亡啦，咁就即係死咗啦。咁而嗰個丈夫咧就一路咧就喺個羈留病房嗰度咧就攞口供嘅，咁佢都唔係即時攞到口供啊，都好個人都好混亂嘅咁樣。咁好啦，咁要知道呢單嘢究竟發生咗咩事咧？咁最理想嘅咧就係個的士咧就有一個車 cam 係咪啊？係啊，個車 cam 咧原來唔係淨係影到個錄影喎。佢仲可以錄音添喎，即係將司機啦同埋嗰2公婆喺後，即係個車裏邊嘅對話咧都錄低咗喎。咁即係話咧，要知道真相咧，咁第一時間就要睇嗰個車 cam 入邊錄到個聲音同埋個畫面啦。個畫面係睇到前面條路嘅，但係最主要就聽到佢哋2個講嘢啦。咁嗱個過程都比較複雜啲嘅。咁阿 Martin，不如你講一講個車度發生咩事？好啊，嗱，其實當日咧，首先佢哋係嗰個老公先啦，叫做去機場咧就接佢老婆先嘅。接完咧就搭咗第1架的士，就由機場去咗油塘，去完油塘咧先至轉另一部的士，就轉咗呢一個。其實我覺得呢個的士司機都幾唔好彩啦嚇，呢個第2部的士度嘅。咁啊，兇案就發生喺呢個第2部的士度啦。咁咧講緊第2架的士啊，其實嗰個男被告啊同呢個的士司機嘅交談咧，都顯示到佢對去邊度咧係非常之混亂下嘅。一開頭一上車佢就話去青馬大橋嘅。咁啊，其實青馬大橋冇理由係一個終點嚟啊，因為冇辦法停車㗎嘛，停車就要罰錢㗎啦，除非你壞車嘅啫嚇。咁咧就因為觀景台啦，咁所以咧後尾講下講下咧就確認咗咧就去機場嘅。咁去機場就好啦，咁啊女死者咧就即刻搭嘴喎，就話係去機場嘅。不過咧又講下講下咧，個女死者咧就話不如去呢一個北角富匯酒店，炮台山嘅。炮台山叫 I Club Hotel。咁咧就仲要咧驚個司機唔明咧，攞張報紙啊寫低咗啲字俾佢，就俾司機確認佢明係邊間酒店啦。咁啊繼續揸車啦。咁啊司機咧揸下車嘅時候咧，男被告咯又話啦要改地方咯，明明去緊 I Club 啦嘛，hotel 啦嘛，就唔係啦，去文錦渡咁樣。咁文錦渡司機又同佢傾，咁你去文錦渡係咪想即係過關啦？確認下佢哋。咁佢哋咧後尾個男被告就係
我哋咧係想去過關嘅。咁而呢一度咧都有共識啦，即係男女嘅兩個乘客咧都確認咗咧去文錦渡啦。嗱呢一度咧驚你哋聽嘅時候會混亂啦，講少少俾你聽個關鍵性喺邊度咧？咁就第一個地點咧話要喺青馬大橋度落車。咁其實咧個女死者已經係知道個老公想點㗎啦，佢係好唔想去嗰度嘅。去嗰度唯一一個原因咧，都係啲唔好嘅原因嚟嘅，即係你知道唔停到車嘅。好多的士司機，如果你載咗個客話你喺個橋中心要落車，大家都唔會車你去，因為都知你想點啊，即係驚你沉短啊，係嘛？咁好啦，咁個女死者咧喺嗰時候亦都話不如翻酒店啦，翻酒店啦。個女死者係好想翻酒店嘅，即係好想去一個安全嘅地方嘅。咁好啦，咁於是架車咧就去呢個文錦渡啦。咁但係中間咧佢哋就喺牛頭角嗰度咧就停車。咁停車咧就男女死者咧都要落車去洗手間啦。咁呢度順帶一提咧就係話上咗第二架的士之後，嗰個男人咧係坐喺個的士司機個位嘅隔離嘅，一路都坐乘客位坐前邊嘅。咁啊傾偈就係咁樣三個人咁嘅位置度傾嘅，但係到佢哋去到呢個牛頭角嗰個，佢哋話要去廁所，佢兩個都去咗廁所嘅，其實係真係出咗去廁所，翻到嚟就一齊坐咗後邊啦。而嗰個男人咧就坐咗喺司機位嘅後邊，個女人咧就坐咗乘客位嘅後邊，就兩個都去咗後座嗰度坐啦咁樣。咁好啦，咁啊跟住架車咧就去一路就行啦。咁佢哋兩個有交談嘅，咁但係佢哋講啲話咧，司機就唔識聽嘅。咁後邊啊，後來我哋就知道咧，呢兩個人咧都係福建人嚟嘅，咁所以佢哋講係講福建話嘅，咁所以咧司機就唔識聽，咁但係都好和平嘅，兩個都冇話即係點樣嘅，咁但係去到呢一個大老山隧道入邊咧，咁就開始有啲唔妥啦，咁就聽見兩個人咧就講嘅嘢咧就越嚟越古怪啦。係啊，其實咧一路個車程咧判詞講㗎就係個女死者咧就問嗰個被告話：喂，你帶我去邊喎？咁即係文錦渡似乎都唔妥啦，佢都嚇。又講喎，女仔就話：喂，其實邊個會捉我哋啫？跟住之後再講喎，喂，咁不如翻深圳啊！可能佢講到唔知乜嘢之後，又話咁不如翻深圳啊！嗱，呢個好奇怪啦！呢個咧嗰個死者講嘅係，佢話佢唔驚死嘅其實，咁喎喺判詞講啊，又話咧我冇錢嘅，所以我都冇得揀啦。嗱，似乎又牽涉啲錢，同埋又周圍轉地點喎，同埋青馬大橋自殺高危點嚟噶嘛？呢啲所有嘢夾埋一齊咧，就去到呢一個叫做大老山隧道啦。咁去到大老山隧道入邊咧，講咗呢啲啦。咁當時司機係唔識聽啦，後來當然係翻譯晒啦，就知道佢哋講咗頭先嗰啲説話啦。去到嘅時候咧，中間就入咗大老山隧道都唔係好耐啊。咁嗰時應該係講緊12點幾1點鐘嘅時候，嗱到11點30幾分落機啦，12點35分咧就上咗第二架的士啦。咁跟住由嗰度咧就去到大老山，咁應該都係大概1點前嘅時間嚟嘅。咁就開始聽見個女人喺後邊咧大聲尖叫，尖叫咗一聲之後咧，好快就平靜咯。咁啊，其實判詞又有講喎，就講咧佢睇翻後邊見到乜嘢咧，就見到咧女死者咧就俾個男被告就搭住咗，挨咗落去個大髀裏邊。即係個司機睇到嚇，司機睇到，但係個司機睇得唔多，個原因就係話咧，佢見到嗰個女死者咧就俾個老公咧嚇就撳咗落去個膝頭上邊嘅。咁啊見到佢隻手係撳住個背脊嘅。咁而咧個女人尖叫咗幾聲之後咧。咁佢有好大力咁去硬前座嗰啲位置嘅，咁但係當然司機唔知啦。其實嗰陣時個女死者已經係俾個老公揾條皮帶勒住條頸㗎啦。咁佢俾人勒住嘅時候，佢就撐嗰個凳。咁佢嗌亦都嗌唔到出聲，所以咁平靜就因為佢嗌唔到出嚟啦嘛。係，咁錄音啊錄到㗎其實。個女死者咧係有咧，即係叫做後尾慘叫之後咧就喺度話咗好多聲嘅，即係開始冇力嗰啲聲嚟嘅係。咁啊司機梗係問佢喂咩事？然之後咧，個男被告咁講佢就話咧，佢咧準備離開我啦，即係佢要離開我啦，佢唔要我啦咁樣講嘅。定係話佢離開呢個世界啊？離開呢個世界喎。即係呢個唔知佢點樣分析啦，但係佢就講話佢要離開我啦咁樣。係啊，咁啊同埋咧同時間咧開始就聽到一啲金屬撞擊嘅聲音。咁後尾就知道咧，頭先講有條皮帶啊嘛，就係皮帶嗰啲扣咧撞扣嗰啲聲嚟嘅。咁跟住開始咧，嗰個男人咧就開始講好多奇奇怪怪嘅嘢啦，就向呢個的士司機求助啦，就話咧，其實佢帶咗嚟㗎啦，但係咧我冇飲到啊，你可唔可以幫我買，等我都飲啊咁樣。咁啊跟住咧就個司機聽起上嚟咧，以佢嘅判斷咧就係話佢想係叫佢幫佢買啲有毒嘅藥物啦，嗰啲咁嘅嘢啦。咁啊司機就同佢講話：你唔好難為我啦，咁即係呢啲嘢唔關我事嘅喎，你想我點啊？咁跟住佢哋又展開咗對話啦，係嘛？係啊，佢係咪譬如嗱嗰度佢話？佢係想咧同個司機講啦，就話佢話佢哋啊，即係佢同佢太太咧，就係
就一齊咧就想去跳橋嘅。咁啊，佢都激動嘅，其實因為你見到判詞佢講到都幾混亂嘅嗰啲字眼，但係總之個意思就係我同我老婆就去跳橋啦。咁你又可唔可以咧買到乜嘢嘢俾我飲都好啦，等我可以解決自己嘅啊。咁啊，可唔可以仲翳佢喎？可唔可以幫下我啊？你真係買俾我啊？又話買嘢俾我飲啊？又或者揸我去青馬橋啊？我真係就咁跳落去嘅咋？咁講到好清晰，係想自殺啦，即係。咁啊，跟住仲有啲離奇啲嘅就話，如果你邊度都唔想車我去嘅，咁你不如車我去入境處啦咁。咁啊，即係就總之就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案。咁但係你知道司機一聽見你話要咁樣去到條橋度做啲咁嘅嘢咧，咁啊司機梗係就好驚㗎啦嗰陣時。個女人又冇晒聲。咁於是個司機就話：誒冇啦，你叫我車你去邊度，我就即刻就唔再去文錦渡啦，就去咗上水啦。係啊。咁去到上水咧，就見到間 OK 便利店啦。咁我哋有2個警察啦，咁佢梗係即刻就快啲走落去叫警察救命啦。咁基本上咧，呢件事嘅發生咧，就係頭先嗰個車 cam 錄到嘅一切嘅情況啦。有冇啲咩漏啊？仲其實佢都算騎呢啦，即係譬如佢同司機咧講咧就話：你都唔使載我去過關啦，啊，我又唔去機場啦。你不如求其揾個地方咧車低我，我會咧搞掂自己嘅。跟住落嚟咧，呢個案件咧當然都係一貫㗎啦，即係去到呢個位咁。如果嗰個被告人咧佢想甩身嘅話咧，佢都一定係用自己嘅精神狀態去打㗎啦。咁就話自己咧就事發嘅時候係點樣嘅精神狀態啊，我唔正常㗎咁。咁令呢一個嘅案件仲多一個嘅方向嘅咧，就係佢話其實咧成單嘢咧佢同佢老婆咧就協同咗嘅。咁啊協同去即係去解決自己嘅咁樣。咁因為香港嘅法律咧，就如果你係協同去做呢一樣咁樣嘅嘢啦，即係協同輕生啦，咁咧就可以咧就將呢一個謀殺咧就降為誤殺嘅。咁但係呢一個協同咧必須係雙方同意嘅。即係你唔可以話一個人，如果譬如講話佢而家成個案件就會話我同我老婆係約定咗咁樣做㗎啦。咁但係你好明顯咁睇到佢老婆咧，因為中間話咗我要返酒店啊嘛。係啊。咁啊，唔係同你去青馬大橋癲啊嘛，咁啊即係冇同你同意啦，其實。咁同埋就算你哋之前同意咗之後咧，你喺後邊見到其中一個人咧，佢已經褪翻出嚟啦，我改變主意啦。咁你唔可以話咧，喂，我哋講好咗嘅喎，你而家唔做啊，咁我就做低你，我幫你做埋唔得嘅喎。唔得㗎，即係隨時可以中途退出嘅。一退出咗咧，呢個叫做輕生嘅協議就唔能夠再用㗎啦嚇。就係咁樣啦。咁所以咧，呢個女人佢喺中間堅持話要想去酒店咧，佢一提出話去酒店咧，即係話佢係唔想去青馬大橋嘅，咁啊唔想去協同嘅，咁所以咧佢呢一個佢到上訴嘅時候咧，呢個被告人咧佢係會用呢個協同輕生咧嚟去打呢個案件嘅，即係你知有啲關鍵字啦，我哋就唔可以將個法律嗰個正確嘅名詞話俾你聽啦。咁但係你睇翻《余叔少》，我哋俾人黃標咗嗰個劇集啦嚇，即係你睇嗰度咧，你就會見到個法律咧嗰度定義得好清楚噶啦咁。咁好啦。咁跟住咧，咁呢個呢兩個人咧就送去呢個醫院啦。咁個女人咧就俾人哋勒得好犀利啊，成條頸都腫晒㗎啦。咁而咧因為缺氧嘅時間過長，咁佢係去到10月28號，2015年嘅10月28號4點鐘下晝，咁就已經宣布腦幹死亡啦。咁就已經冇咗啦呢個人。咁好啦，咁啊呢兩個人究竟係咪兩個都係遊客嚟嘅咧？咁我哋不如講一講佢啲背景先啊。好啊，咁啊不如講下死者先啦。死者咧其實就係佢就真係遊客啦，佢攞住中國護照，個名咧叫做李麗雅。案發嘅時候46歲，一個福建人嚟嘅。咁啊女死者嘅家庭背景佢係已經離咗婚，亦都咧有一個20幾歲嘅仔，咁就喺福建嘅鄉下嗰度生活嘅。呢個女被告咧同呢個男被告咧，其實中學時候已經認識㗎啦，兩個都係福建人。咁而咧佢哋後來就相繼就結婚啦。咁而呢個男被告咧就娶咗一個菲律賓人，咁呢個菲律賓人好可能咧都係中國籍，即係中國裔嘅菲律賓人嚟嘅。咁啊同呢個人咧，即係同呢個女子咧就有個仔嘅咁樣。咁但係咧呢兩個中學同學咧各自結咗婚之後咧，佢哋又再碰翻面啦。咁最終咧呢個福建嘅女人啊死者咧就做咗呢一個兇手嘅情婦嘅。佢哋兩個各有家室，但係就搞埋咗一齊。咁到最撈尾嘅時候咧，就各自咧就離婚咧，就到2014年咧先喺埋一齊嘅。咁個男即係個男被告咧，仲要係細過嗰個女死者1歲嘅，係即係45歲。45歲嘅，咁所以咧就個情況就唔係咁單純嘅。咁而咧佢哋結咗婚之後咧，嗰個男被告嘅
嘅媽媽咧好唔中意呢個新抱嘅。嗯咁就一路都講咧，就話呢個新抱咧係佢個仔嘅錢嘅。嗯咁其實案發同埋佢哋正式結婚咧係1年到嘅時間嘅啫。嗯咁個男被告嘅媽媽咧就話咧呢個新抱咧其實係假借一啲做茶葉嘅生意咧，就咗個仔好大筆錢。咁所以因為因財失義嘅。咁啊男被告嗰度你又可以講下喎。嗱，男被告咧個名就叫李長在，佢啊細1歲喎，真係比女死者45歲。咁啊，佢已經攞到香港人嘅身份㗎啦，其實。咩年份攞㗎？2000年啊。2000年先攞到嘅啫啊。嗯。咁咧，佢家庭背景咧，佢又係離咗婚嘅。咁啊，頭先都講咗啦，佢其實前妻係一個菲律賓人啊嘛，係咪？咁啊，又有另外一個細路嘅喎，就11歲，又係仔嚟嘅，讀緊小5啊。咁佢個仔咧就由佢媽咪照顧嘅，咁啊住喺油塘村嘅喎。咁佢做乜咧？其實頭先講咗佢係喺呢個福建咧做茶葉生意，但係香港咧佢就冇乜固定工作嘅。咁啊深圳咧租屋住，不過佢有個犯罪記錄喺馬尼拉，牽涉乜嘢咧？就係販毒啊，好嚴重喎，被判囚。2011年初咧先至刑滿出獄咧，就被遞解出境啊，咁啊。即係佢冇乜其他案底，就係呢個毒品案底啦。好啦，咁你睇到啦，2000年嘅時候咧就攞到香港身份證，因為佢有父母喺香港啦，就申請咗佢嚟啦。咁跟住2011年咧就已經係完成咗佢喺呢個馬尼拉嘅犯案啊，即係已經係做呢個毒品嘅案件，坐埋監翻埋嚟㗎啦。咁跟住咧就有咗即係同佢呢個舊同學又舊情復熾，咁啊搞埋一齊，咁啊同個老婆離婚。咁嗰個菲律賓嘅太太咧，咁就唔知係咪真係菲律賓人啦？呢個就唔知啦。咁但係咧案件咧，其實都同菲律賓有少少關係嘅。嗱點解咧？嗱你見到咧，佢哋兩個咧就係呢個女死者咧，佢係2015年嘅10月13號佢嚟香港嘅。佢係由深圳嚟香港啊。當時佢嚟香港咧，兩個人一齊嚟嘅。即係個男被告同埋個女死者咧，兩個人，一個男人住喺深圳噶嘛。佢雖然有個仔喺香港，但係就擺喺油塘嗰度同個爸爸媽媽住噶嘛，阿媽湊噶嘛。係啊。咁佢哋咧就兩個人住喺深圳嘅。咁就喺呢個案發前咧嘅呢個案發就係10月嘅23號啦。其實佢哋13號咧就兩個一齊由深圳嚟咗香港，咁啊住嗰個酒店咧就係北角炮台山嗰間富匯酒店啦。咁然之後14號咧，佢哋兩個人咧就一齊飛去馬尼拉嘅。咁啊兩個一齊買機票去馬尼拉，但係咧去到馬尼拉嘅時候咧，嗰個男人咧係被呢個馬尼拉嘅嗰個政府拒絕入境嘅。點解都知啦？因為佢2011年先至販毒坐完監出嚟。係咪人哋嗰啲把關係好謹慎噶嘛？睇到你犯案，仲俾你入嚟。咁於是個男人咧就即時唔該你翻香港啦。咁但係個女人咧就繼續喺馬尼拉嗰度咧住咗1個禮拜嘅，即係個死者。咁佢住完之後咧就係呢個10月23號咧，佢就翻嚟香港，咁就俾人殺死咗啦，就係咁樣嘅。好啦，咁啊10月23號，其實女死者就飛翻嚟香港咧，咁啊男被告去接機嘅。咁啊，接機第一程的士頭先講咗啦，就係去油塘嘅，其實就係佢父母屋企嚟嘅啫。係啊，咁啊解釋咗點解佢要坐2程的士啦，因為第一程的士12點35分嘅時候咧去咗油塘，佢哋停一停，但係咧最後都係決定唔上去睇父母啦。咁啊跟住就坐第2程的士咁樣嘅。咁好啦，咁呢個關鍵點喺邊咧？其實咧呢兩個人咧2014年一結咗婚冇幾耐啦，嗰個女人咧就已經話俾個男人聽咧，就佢爭人好多錢。佢就話佢爭咗人哋50萬，爭咗一個咧福建嘅大佬。有個大黑幫50萬，咁而呢個李長在咧，即係呢個後來殺咗人嘅呢個丈夫咧，就真係揾呢個姓許嘅大哥就傾啦。咁啊大哥就話咧，喂，唔係50萬喎，連本帶利係200萬喎，變咗200萬啦已經嚇。咁而呢個黑幫大佬咧就恐嚇咧就話，如果佢唔還錢嘅話咧，唔單止咧會去做低佢嗰個女人同前頭丈夫生嘅嗰個20歲嘅仔啦。咁仲會咧係傷害埋佢嗰個讀緊小學5年班嘅小朋友。咁啊，女死者個仔咧，原來又爭出邊街數30萬喎。咁變咗加埋咧，其實都幾大壓力啦，係咪？咁仲加上咧，其實佢一路都俾人哋追緊債。咁佢自己都講喎，內地嘅債主咧發個 message 即係信息咧恐嚇佢喎，咁樣講喎，你哋個個都要殘廢，個個都要死喎，話。又講咧話唔別高興有肉吃啊，即係你唔好諗住咁開心，依家你有嘢食啊，不來解決啊，連水你們都沒得喝啊，總有一天會讓你們生不如死，咽不下這口氣，你們個個都要殘廢，個個都要死，哇，好惡啊講到。咁同埋仲有啲實際行動嘅喎，係嘛？
係啊，仲要咧，佢嗰個太太即係死者咧個細佬啊，俾人哋打到重傷入院啊！都係內地啦，都係福建啦咁樣。咁好啦，咁佢哋其實就受咗好大壓力啦，係嘛？係啊，最後佢哋決定啊逃離家鄉咁啊，逃債嚟咗香港啦嚇。咁好啦，咁啊最後咧，咁佢哋就冇辦法啦，周圍去借錢啦。咁最後一個嘅諗法咧，就係去馬尼拉。咁因為咧個男被告咧，佢以前個老婆咧就係菲律賓人啦，即係菲律賓籍嘅華人啦，多數都係啦。咁但係咧就因為個男人入唔到境啊嘛，咁啊派咗個老婆去咗1個禮拜，咁好明顯係借唔到錢啦，借到都唔使咁樣啦。咁啊翻咗嚟香港，咁係有少少係即係叫走投無路嘅。咁而呢一個男被告咧，佢以前係販毒噶嘛，咁所以咧佢亦都喺呢段時間咧就開始係食吸毒咯。佢自己都認咗啊！佢1個禮拜食2至3次冰毒啊嘛。喺香港嚇。喺香港係啊。咁然之後嗰啲驗毒報告啊，都係有可以見到呢啲痕跡嘅，就係證實佢真係有吸食毒品嘅。咁呢度就要講到咧，去咗北區醫院啦。咁去咗北區醫院之後咧，咁個女死者就當時仲係搶救中啦，就係昏迷啦。咁而呢個男被告咧，咁當時亦都有同呢個即係醫生咧就講，當值嘅醫生咧就講咧，佢話咧我係有吸毒嘅，咁我個人好混亂。咁而當時咧第一個見佢嘅醫生咧，咁佢都有證實到咧，就話佢當時係好混亂，同埋咧佢好低落，同埋有呢一個輕生嘅傾向嘅。咁亦都驗到咧，佢尿液入邊咧係真係有吸毒嘅，而且係好近期吸毒嘅。北區醫院當時有一個姓蔡嘅內科醫生係睇過被告嘅。咁咧其實佢記錄低咧，佢就話診斷咧其實係一個都係嚴重嘅急性壓力反應，亦都話佢咧係有輕生嘅企圖。入院嘅時候情況咧精神狀況係混亂嘅，咁咧就落開咗啲鎮靜劑俾佢。咁但係咧佢強調咧，佢就係冇精神異常嘅情況嘅。咁啊，佢嗰個咪咬脷嘅，佢條脷咧都只不過係一啲好表面嘅傷痕嚟嘅啫，啱啱頂層有，甚至乎係即係用抗生素咧就醫得到噶啦已經。咁咧佢咧就唔覺得咧佢係有乜嘢精神病嘅症狀。只不過咧係壓力導致一個混亂嘅情況啫啊！咁而佢呢一個講法咧，亦都係俾北區醫院入邊嘅政府醫生啊鄧醫生咧，亦都係確認呢個情況啊！咁呢個最重要嘅點咧，就係話咧，究竟佢係咪精神異常？因為如果佢係一個有精神異常嘅人咧，譬如佢個腦入邊有啲病啊，又或者佢有精神病啊，咁佢嗰個殺人嘅責任就減低咗啦嘛，咁就唔係謀殺㗎咯喎，分分鐘就係誤殺啦。咁但係咧呢個因為吸食冰毒而發生嘅精神狀態咧，喺法律上係分開2種嘅。第一種咧，你自己自找嘅，即係叫 voluntary， 即係話你自己走去食毒品，然後咧你產生咗呢啲咁嘅事。咁如果你係自己自願去吸毒，然後吸毒之後產生咗啲嘅幻覺，你殺咗人，你係要負全責嘅。如果唔係仲得了嘅，係咪個個都走去吸毒，然之後就去殺人？咁你以後仲點樣有王法咧？自己自找嘅，自己自願吸毒嘅咧，你唔可以攞嚟做抗辯嘅。但係如果呢個人，佢喺持續嘅好長一段時間入邊，佢吸食毒品，而導致到咧佢個腦部發生變化，佢有病啦，變咗一種病態啦。咁呢個又係唔同嘅噃，咁即係叫慢慢經過一個長期嘅時間去發展嘅。咁又或者咧，有啲人咧，佢去個酒吧嗰度，佢係俾人哋落毒嘅，佢食咗呢啲嘅，俾人唔係佢自願嘅，佢係俾人哋落毒嘅，有好多咁嘅案件㗎嘛。即係食咗都唔知咯，佢係。係啊，即係好多咁嘅案件咧，即係譬如以前我哋英國啲大嘅案例咧，就危險駕駛啊。咁就一班朋友咧去酒吧度玩，咁有啲頑皮嘅朋友咧就唔知道呢個受害人啦，佢食咗呢啲嘢之後有咩反應嘅，佢又冇諗到咁大件事嘅，佢就擺咗啲嘢落去飲品嗰度，結果呢個人出去就瘋狂駕駛，咁結果到最撈尾咧就證實到原來有個朋友咁樣落毒嘅，咁呢個人都冇事嘅，因為呢個就叫 involuntary，非自願性質嘅，咁所以一定要分得好清楚。咁好啦，咁佢呢一個案件咧，佢係有吸毒，第一就話佢嗰個毒品未影響到佢，話佢完全唔知自己做乜。第二咧，就算係點樣都好，你自己食嘅，係嘛？咁所以呢2點咧，就將來咧就會喺佢個案件入邊咧就好關鍵啦。嗱，開頭佢講咗咁嘅版本啦，但係過咗咧17個月後咧，去到17年5月咯喎，咁佢同鄧醫生咧又講咗另一個版本咯喎。佢話咧，佢就記得佢當時就好擔心自己架的士係俾人跟蹤嘅，嗱有跟蹤啦，跟住咪喺牛頭角嘅，sorry，喺牛頭角佢記得佢去個廁所嘅。跟住咧，佢上翻車咧，佢就見到一片漆黑啦。佢咧就感覺到嗰個大佬許啊，即係嗰個大耳窿啦嚇，就去咧捉咗佢太太，同埋咧將佢太太拱落個井度。咁佢叫大佬許唔好啊咁樣。然之後佢再醒翻咧，就已經喺醫院啦。成個過程就係咁啦。咩？即係佢突然間係乜嘢都唔知嘅係。
佢嘅講法咧就話咧，佢係嗰一日咧就覺得自己係俾人跟蹤嘅。佢去呢個洗手間咧就係要擺脱跟蹤者嘅。咁佢話咧，佢整個勒死佢嘅老婆嘅過程入邊咧，佢係只係見到咧係大佬許推緊佢老婆落個井度，於是咧佢喺度同個大佬許喺度搏鬥緊嘅。咁而咧所有嘅嘢咧就係咁樣啦。到佢醒翻嘅時候，知道發生咩事咧，佢已經係俾人哋綁晒嗰啲約束啊，即係成個人綁起咗咧，就喺醫院入邊啦。咁呢個咧就係佢17個月之後嘅版本。即係佢竟然唔記得青馬大橋，又唔記得咬脷添喎，佢自己。佢講啊嘛嚇。咁嗱，你知道咧，好多時候第一個反應咧好緊要嘅。好多人咧俾警察拉嘅時候咧，你見到警察咪有本簿仔噶嘛？佢即刻就問你嘢噶嘛？你講嘅第一句嘢好緊要嘅喎。係啊。嚇，即係如果你話係啊，對唔住，我殺嘅，我好後悔啊，我做嘅。你一講咗呢句嘢，你後來點樣去推翻咧？你都唔夠你第一反應咧，係咁緊要嘅。咁所以佢第一時間喺個醫院度。佢同呢個蔡醫生當值嘅醫生講咗，跟住咧又同小欖嘅精神醫生講咗咁多嘢。然後個17個月之後咧，佢可能有律師啦，有啲專家啦咁樣，咁佢個版本就變啦。咁嗱，呢度都順帶一提啦，呢單案件都陣容鼎盛啊，控方都派出咗一個好勁嘅人咧，就係 Diane Cribben 啊，一個我好崇拜嘅人嚟嘅。咁佢咧就係彭彩盈案咧，就代表政府嘅嗰個政府主控官啦，即係嗰陣時係負責嘅。咁後來徐步高案咧，本來都係想揾佢咧，去代表政府去做死因調查嘅。咁但係因為佢太醒啦，咁啊幾日之前咧就換咗佢啦，就唔俾佢做啦。因為佢乜嘢都打爛沙盤問到篤嘅。咁而佢上訴嘅時候係揾阿 Andrew Bruce 係嘛？係啊，布斯爾Senior Counsel 嚟㗎，資深大律師嚟都好出名啦嘅。如果要私人揾佢貴咯，不過好彩佢有法援。即係呢啲係講緊，如果你要打啲咁大嘅案件咧，Andrew Bruce 嗰啲真係講千萬啊，可能分分鐘打得長梗係要啦嚇。係嘛？咁跟住再上去咧，都係揾咗個 SC 啦 ，Phil Chan 係咪 Phil Chan？咁即係揾啲最 top 嘅去打嘅。單案咧就係2017年6月開審，咁去到咧2018年7月咧先至審完嘅喎，咁都幾耐喎。個原因咧，其實就要講下，都有好多嘅精神科醫生嘅報告，其實就係呢單案嘅關鍵所在啦。因為佢其實自己咧，被告咧係並沒有俾任何證供喺庭度，即係佢冇上庭自辯，冇上呢一個證人台講嘢嘅喎。佢靠嘅咧就係靠佢自己嘅精神科醫生嘅報告。咁個精神科醫生報告講乜咧？譬如講下啦，其實主要就有2份嘅。第一個精神科醫生係又係姓蔡嘅喎，幫佢嗰邊啊叫做。咁咧咁啊咁講喎，嗰個蔡醫生佢就話佢案發嘅時候咧係有精神異常嘅情況，係因為由呢個食冰毒咧誘發出嚟嘅。會咧佢甚至咁講話會大幅減低咗佢呢個即係精神行為能力嘅責任喎。又話佢咧係有呢個叫幻覺啦，幻覺係咩咧？就係喺隧道裏邊咧就見到一撇黑色啊嘛話。又見到咧呢個債主，即係大耳窿阿許咧，就擁佢太太落去呢個井度啊嘛，呢個就叫幻覺啦。有幻聽喎，咁啊即係聽到咧有人去追債啊嘛，咁咧所以咧佢覺得佢係精神咧係有異常嘅呢個報告，咁啊好明顯咧，梗係幫到被告啦，如果咁講嚇。咁又有另一個喎，一個咧就叫做 Professor Tan 啊，呢個教授嚟添㗎，又係精神科醫生。咁佢咁講嘅，佢話咧冰毒咧，係真係可以引致到精神一個異常嘅，就算咧呢個症狀咧可以係好短暫，即係佢突然間好短異常完之後咧會正常翻嘅。被告咧其實亦都俾人哋話：喂，你咁快又正常翻，你都唔似啊，真係黐線啦，係咪？咁呢個專家咧似乎就幫到佢啦，因為佢確認咗啊，就算食完冰毒咧，癲起上嚟都係癲好短嘅時間咧，之後會正常翻咧係唔出奇嘅。咁佢靠呢2個報告幫佢自己啦。咁但係呢2個報告咧係案發之後17個月之後先產生嘅。咁而佢話又見到個大佬許拱佢老婆落井啊，咁佢錯手殺咗佢老婆，因為佢以為喺度同呢個大佬許喺度搏鬥啊咁。但係呢啲咧，佢喺當時案發2015年10月嘅時候一句都冇講過嘅。咁啊點解喺17個月之後會即係發展成咁樣嘅咧？個新嘅古仔出嚟咧？咁而呢2個精神科嘅醫生，咁啊亦都係過咗咁長時間之後先見佢，就算你而家呢個時候見佢個情況係咁樣，你都冇可能推斷到佢案發嗰一刻係點樣噶嘛？咁但係不過你都見到咧，香港政府真係好肯使錢咯。係啊。係咪揾到 professor？ 係啊。揾到啲咁叻嘅幾個專家，揾啲咁叻嘅大狀。好啦，咁啊跟住咧，咁啊呢個關鍵點就嚟啦。呢一個咧就係比較成單案打到上終審嘅原因。係。咁啊點解咧？咁啊 Martin 頭先係話啦，咁啊話咧呢個被告人咧佢就冇上庭作供噶嘛。咁佢淨係依賴嗰個2個專家嘅口供係嘛？係，而呢2個專家嘅口供係依賴乜咧？
就當然依賴佢睇到被告人嘅狀態，同埋被告人同佢講過啲乜嘢。好啦，咁呢個咧就好深嘅嚇，你哋試下聽唔聽得明，我就試下解唔解得到你明。呢個咧就係你哋成日聽到嘅傳聞證供啦。咩叫傳聞證供咧？咁就話咧第一身嘅人物，佢冇自己上法庭講嘢，咁而咧上法庭講嘢嘅人咧係聽呢個人講翻嚟嘅，咁就叫傳聞證供啦。咁我咁樣解俾你聽，你睇聽唔聽得明啦？嗱，呢個被告人佢去話俾蔡醫生聽啦，我唔講教授啦，講俾第一個醫生蔡醫生聽。佢話俾蔡醫生聽，當時案發嘅時候咧，佢係以為有個壞人喺度殺佢老婆，所以佢同壞人搏鬥。點知原來嗰個壞人係佢老婆嚟嘅，佢就完全唔知道發生咩事啦。咁佢呢一番嘅説話咧，佢話俾佢醫生聽嘅時候咧，佢係冇經過宣誓嘅。佢唔喺法庭度宣誓講嘅。咁好啦，而呢一個嘅醫生而家聽完佢講呢扎嘢咧，佢就係變成一個證人嘅身份上去講咧，咁就唔得嘅。咁如果佢個證供佢個證供可以入佢所講嘅呢個兩份報告咧，法庭係可以俾佢接納嘅，亦都可以讀俾陪審團聽嘅。咁但係法官係一定有責任話俾嗰啲陪審團聽咧。嗱，你聽就聽咗啦。咁但係咧呢啲係佢從嗰個被告人嘅口入邊聽翻嚟嘅。要呢份證供更加有力咧，你必須係要個被告人自己上嚟個法庭度解釋翻俾大家聽，當時佢點樣見到阿大佬佢喺度抌佢老婆落井。佢要自己嚟叫做支持翻呢一份嘅證據嘅。咁而佢講嘢嘅時候咧，佢一定要宣誓。佢如果係講大話嘅話咧，佢要負上法律後果嘅。亦都可以盤問佢啊，同埋冇錯啦，亦都可以盤問佢去質疑佢啦。咁但係佢自己唔上嚟講嘅話咧，咁呢份證供就算俾你擺出嚟，佢嗰個份量係唔夠大嘅。個原因就係呢個係嗰個醫生喺佢嗰度聽翻嚟嘅，講嘅人亦冇宣誓。咁我哋亦都冇辦法去質疑翻佢講嘅嘢，因為如果佢自己上去個法庭嗰度咧，咁呢個政府嘅人又可以問佢咯喎，係咪？係啊，即係檢控官啊、律政處嘅律師就可以盤問佢啦。佢又宣誓下有法律責任啦，咁唔同嘅完全。即係依家佢淨係咁同個醫生講咧，如果咁都得咧，咁啊好着數。咁啊同醫生講完一大輪之後咧，就當係事實咧，咁以後唔使上庭俾人盤問咯嚇。係咯，咁啊完全冇責任啦，變咗。咁而且法庭即係如果你當時有律政司問佢，亦都最緊要嗰個問題就話點解你第一時間冇將呢一個情況去話俾第一個見你嘅醫生聽咧？係咪點解你過咗咁耐先講咧？係咪即係作出嚟㗎啦？呢啲會盤問佢㗎嘛，會打散佢㗎嘛。咁好啦，咁所以咧就呢一個咧就變咗好關鍵嘅嘢啦。咁我哋大家都覺得係好同意啦，法官呢個決定冇錯啦。咁但係到後來嘅上訴咧，不斷嘅上訴咧，佢哋就攞咗一啲澳洲嘅案例出嚟。咁佢哋就講啦，喂，如果你次次都係要嗰個被告人自己走出嚟講先得嘅，咁萬一嗰個被告人佢出現咗啲咩狀況，佢講唔到。又係佢真係精神失常啦，係 short 咗㗎啦，真係。係佢講唔到啦嚇。咁好啦，咁個法庭就話：喂，老實講呢個我覺得就唔係幾通嘅。如果佢真係去到審訊嘅時候，佢精神失常講唔到嘅，咁佢可以去申請不適合審訊啫。係啊，不適合答辯啦嚇。係咪咁就得啦？咁你仲使乜嘢去講翻之前啲嘢咧？我淨揾個醫生話我而家黐咗線㗎啦，我冇辦法上去接受我老人痴呆症啦。而家你最近有一單案件，有一個醫生佢麻醉藥定係點樣就整死咗個病人㗎嘛？佢係用肉毒桿菌啊，即係打嗰啲煲美容嗰啲針啊，咁啊整死一個50幾歲嘅女病卡都好慘㗎。係咯，個醫生93歲㗎啦，依家。但係佢5年前打㗎喎，即係佢打嘅時候都高齡啊，其實都。所以呢單嘢都奇怪啦。嗱，你見到嗱，第一就話點解你等咗5年先起訴佢咧？你等到佢而家都不適合答辯啦，咁佢而家冇事㗎，咁又佢得不適合答辯啊嘛。所以其實佢用呢個理據話咧，喂，如果嗰個人佢真係去到審訊嘅時候，佢不適宜答辯啊，咁佢嗰啲證供唔入得咩咁？都唔係話你唔入得，但係不過你冇份量啫嘛。咁而且你喺嗰個情況之下，你就申請不適合答辯啦。而呢個人佢行得走都係好地地嘅喎，法官都話佢冇嘢嘅喎，佢而家只不過係羈留嘅情況，佢審訊嘅情況，佢講到嘢嘅喎，佢同醫生講到咁多嘢，佢點解唔可以上到法庭度同陪審團講咧？係咪？即係你冇得咁噶嘛？係啦，不過佢有權就唔俾口供，當然係人都有權啦。咁但係咧就會去咗嗰個證據，即係呢個醫生報告嘅比重啦，就係講緊到底陪審員接受佢有幾大嘅份量啦，叫做嚇。嗱，講完頭先精神異常之後咧，其實佢仲有一個方向呢單案可以打嘅，咁就係呢一個叫做輕生嘅協議啊。咁如果係咁打咧，即係話佢兩個一齊同意咗去輕生，中間係冇退縮喎，直到尾喎，咁先得喎。咁呢個咧。嗱，控方嘅檢控官咧就叫做 Crippen 啦，頭先講都係好出名、好盡責嘅。咁佢又真係好盡責喎。其實喺嗰個
判詞度見到佢同個官咧個對話咧，就可以見到啦。佢問咗個官好多次咧，就係、喂阿法官啊，你咧會唔會係曾經有即係你係咪想諗過下係會有呢個輕生協定嘅呢個方向啊？咁咧佢一路去問個法官咧，就話喂，因為咧輕生豁決即係呢個嘅協議咧，最後咧會變咗呢一個誤殺啦。咁但係咧佢認為 Crippen 認為咧係冇任何證據咧去支持呢一個講法嘅，咁啊想個法官表態，覺得係咪？咁啊法官就咁講啦，其實講得好清楚㗎。喂，其實佢去到青馬橋嘅時候，你見到嗰個太太咁講啦，佢話喂，我想去酒店喎。喺個法官嘅角度咧，嗰一刻咧就好明顯咧，呢個女死者咧佢就唔係想想輕生嘅啊。OK，咁所以咧就係你見到呢個好嘅控方律師啦、大律師啦 Crippen 咧，其實佢咁樣問咗咧，佢基本上都釘死咗嗰個被告人嘅。咁因為最撈尾，如果你唔去問清楚個法官係俾咗一個睇法，咁佢就會賴個法官點解冇證有啲咁嘅證據嘅喎，話兩個人係一齊想去青馬大橋度了斷自己嘅喎，點解你唔引導陪審團都考慮下呢一方面咧？咁佢哋係有考慮過嘅，咁就話冇呢個種證據。咁而咧呢兩個抗辯理由，一個咧就係話呢個輕生嘅協定啦，第二個理由咧就話精神異常啦。咁呢兩個樣嘢咧就係有衝突嘅，你只係得揀一樣嘅啫。你唔可以兩個都揀嘅。係啊，因為精神異常咧，即係話你完全唔知自己做乜啦，short 咗啦叫做。但係如果你嗰個叫做輕生協定咧，你係有個協議噶嘛，咁梗係知道自己做乜啦。一個完全唔知自己做乜，一個好清楚知道自己做乜。係啦，咁所以佢哋最後就呢個辯方就揀咗咧，就用呢個精神異常啦。咁但係咧講真，而家睇翻嚟馬後炮啦嚇。如果佢哋係揀呢個協同輕生咧，我覺得個機會都唔細。即係雖然話個太太喺中間就有話，我唔想去青馬大橋，我想去酒店。酒店都係輕生㗎，因為係咪？一來二來咧，佢喺嗰個叫做車 cam 嗰度咧，佢講咗一句説話㗎嘛，我冇其他嘅選擇。係啊係啊。我唔怕死。佢冇錢啊嘛。我冇錢，我冇其他選擇，我唔怕死。咁如果你用第一個方法咧，我覺得個證據都比較第二個方法好。因為你吸毒係你自己吸毒噶嘛，呢個係自願吸毒嘅，係冇得抗辯噶嘛。咁如果你用第一個方法，而你成件事睇到咧，嗰個太太同埋個先生兩個咧，其實都因為呢個欠債嘅問題走投無路嘅，佢哋周圍咁去逃跑嘅，最後去到馬尼拉借唔到錢翻嚟，然後喺架車嗰度周圍咁樣兜，唔知可以去邊度，跟住就有嗰啲嘅對話，即係譬如話我無路可走啦，我冇其他選擇啦，我唔怕死啦。咁所以我覺得打呢一個方向會唔會好啲咧？即係馬後炮啊！我都覺得可能會好啲。俾你揀邊樣啊？我好慘啊！俾我揀輕生協同啦，即係協同輕生啊叫做。我都覺得係揀呢個，因為你可以揾好多親戚朋友嚟講到嗰個壓力啊，或者佢哋嗰個死者生前嘅時候遇到啲乜嘢啊，俾人打啊，成日嗰樣嘢係嘛？咁但係呢啲馬後炮啦嚇。案件咧最後就18年7月11號喺高等法院咧就經過5男2女陪審團。用4個鐘啫，商議完之後咧就判謀殺罪名成立，咁咧就一致裁定嘅。哇，咁好犀利啊！即係如果咁啊，即係你已經4個鐘頭，即係話俾你聽，根本你一路講，佢一路都唔信你噶啦。4個鐘算好快噶啦，有啲諗幾日噶嘛嚇。係啊，咁所以即係都證據確鑿啦。咁雖然係咁樣咧，咁但係呢個李長在咧就不斷上訴喎嚇。嗱，其實件事15年發生噶嘛，最後啦我講，終審法院駁回上訴，去到25年嘅1月嘅。即係搞咗成10年咁滯，咁中間又當然去上訴庭啦，上訴庭輸咗，佢又再去終審庭啦，終審庭咧又用咗好多篇幅研究，其實主要就係研究頭先阿翁律師講嘅全民證供啦，呢個位咧亦都變成係香港一個案例，講清楚呢個全民證供，我哋應該點樣睇嘅？係啦，咁即係基本上就話，如果你係用一啲專家證人嘅口供，咁咧你一定要自己上庭去支持嗰份口供，你要作供嘅，你唔作供，你靠人哋講。翻譯即係你靠人哋講複述翻你所講嘅嘢，就唔係一個叫做確立嘅證供咯。咁呢個就變咗去到終審庭就已經有咗個定案啦。咁而咧好多嗰啲澳洲嗰啲比較寬鬆嘅做法咧，亦都唔適合香港咯。提出好多澳洲嘅案例咁樣。咁但係你見到咧，即係使咗無數咁多錢咯。打10年官司又布斯爾啊 Crippen 啊，就算呢個律政處都唔會平啦嚇。咁亦都打到終審庭。
咁啊當然使好多錢啦。如果私人啊，我埋單啊都要過千啦，係嘛？咁而呢個李長在當然都終身監禁啦。佢出翻嚟嘅時候，我諗佢都有70歲啦。咁啊，當然最可憐嘅咧就係呢個案入邊嘅細蚊仔啦。佢哋當時咧2015年嘅時候有個仔喺香港嫲嫲照顧，咁細佬哥始終係無辜啦。咁啊，希望呢件事告一段落，咁亦都希望咧活着嘅人咧好好地活落去啦。咁啊，呢個案件我哋都講完啦。好啦，如果大家中意我哋嘅 channel，記得 comment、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訂閱啦。